應該呢度入去嘅喎。sorry， 唔係呢度入去，嗰邊入去。唔好意思，第一次過嚟嚇。唔好意思。哇！呢度唔係廁所吧？哦，呢度唔係廁所。sorry， 鄉下出嚟嘅我。原來呢度係小朋友嘅做作業地方啦，係啊，就係大咗好多。big 啊！雪櫃唔知擺邊度，可能係擺咗呢度啦。嵌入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sper。如果大家想睇陰陽遇神呢個戶型格局嘅話咧，咁其實可以劃走啦，唔阻大家時間。咁大家想同我一樣咧，以第一次嚟到呢度去直觀咁感受呢個環境同埋呢個產品力嘅話咧，咁大家可以留少少時間俾我，同大家去產生呢個共鳴啦。陰陽遇神呢個 4.0 產品咧，佢嘅最著名嘅就係高達145%嘅實用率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同我媽話咧買咗陰陽呢個小區嘅話咧，我媽又會點諗咧？係咪先？咁當然呢個發展商咧係屬於四川嗰邊落嚟嘅，對於廣東呢邊嘅啲諧音咧係唔係咁清晰啦。咁佢全名咧係叫做先陽遇神嘅。咁又據說咧，佢之前啱開售一棟咧，直接當日就清晒貨咯，相當恐怖。但係咧佢價錢賣得係比較貴嘅，講緊係2萬蚊左右1平方嘅單價。哇！我市區賣緊其他價錢百零萬啊，呢度200-300萬一棟，當日清晒貨，究竟係咩問題咧？依家事不宜遲，我哋直接去一探究竟。OK， 展示翻第一人稱介紹先，咁係以我直觀感受俾大家睇啦。呢個售樓部咧會有比較大嘅一個圓柱體喺出面啦，見唔見到正大門嘅？咁有個翡翠顏色，陰陽遇神，佢呢個都係如火如荼咁建設中噶啦。第一棟啱放出嚟咧，就即刻清晒，相當恐怖。咁4.0住宅咧，佢樓下一樓咧係冇任何商鋪嘅，會見到，包括對面啦、樓下啦，或者係我嘅前面呢個地方啦，都係冇嘅。呢邊都係冇嘅。咁目前前面會有個旗杆站，地鐵站嚟嘅，目前都建設中。然之後咧，呢一邊落去咧，亦都會有個石岐站，亦都係地鐵站。都係建設中，咁呢個位置係屬於中山嘅石岐中心圍。樓下雖然話冇配套，但係咧你揸車幾分鐘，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中山嘅石岐較旺嘅區域。咁我哋一陣展示俾大家睇，最主要係內部嘅一個面貌展示，睇下有咩會所俾大家。哇！呢個大門口金碧輝煌，包括停車庫都幾好睇嘅，係啦。咁我依家入去睇下，帶大家睇下睇樓嘅流程啊！見唔見到陰陽集團咧係四川比較多嘅，咁佢目前喺中山咧都係首一個項目陰陽遇神。咁佢被譽稱咧喺呢個位置咧打造咗5.0嘅酒店式嘅服務。我哋入嚟都係要人面拍卡嘅。咁呢度會有一個有水嘅庭院啦，水池嘅地方啦，係咪先？都有啲樹木嘅。呢度咧坐住休閒嘅地方。咁呢度咧就係售樓部啦。佢賣緊就上面呢幾棟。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其實未來咧呢度都係個會所嚟嘅，因為我啱先入嚟咧見到有個泳池啊，係啦。嗱，呢塊圖咧好直觀俾大家睇到啦，陰陽遇神喺呢個位置。咁呢個產品力嘅影響咧，目前我覺得係因為靠近學校，對於本地嘅觀眾朋友咧，或者日後想定居移居到呢邊咧，係有值得考慮嘅。包括日後升值空間同埋保值空間都可以嘅。實驗小學啦，包括佢呢度會有個華僑中學啦，就喺隔離，同埋呢度有個石岐中學。而且咧，遇神嘅話係沿住成條嘅濱水生態公園，呢度一陣都會見得到嘅，都係建設緊。哇！現場都好多人睇緊樓喎，唔係講笑喎。大家日後如果嚟呢度睇樓嘅話咧，我幫你提前熟悉下呢個情況嚇。OK， 呢度咧會有成個泳池啦，一睇室內咧就恆溫泳池啦，長度夠長嘅，闊度咧就麻麻地。咁我哋再入去睇下先。誒冇咯喎，呢度廁所嚟嘅喎。
咁呢邊咧就車庫嚟㗎啦。呢個泳池嘅位置，車庫同大家睇下先。車庫夠唔夠光猛？都還好，唔算話十分光猛嘅車庫。可能因為仲未開晒燈啦。啲車位咧都夠長嘅，夠長夠闊。OK， 我哋依家直接上翻去睇翻佢呢個園林係咩情況先。OK， 上到咗成個漁神呢上面嘅一個空中花園嘅位置啦，大家睇到。雖然話依家冬天咧會見到啲樹木咧係冇咁多花花草草啦，同埋咁多啲果樹，但係咧相信咧春天到嘅話咧都好靚仔嘅。包括咧會見到咧下面有個下沉式嘅，就係啱先介紹到嘅售樓部入面嘅一個水池，包括坐嘅休息地方啦。咁重點係呢個咧4.0產品嘅住宅項目咧，佢係俾到大家係低密度嘅。係1.99嘅低密度，會最長嘅樓間距咧係有100米，100米應該係中間嗰棟同埋呢棟嘅直線距離啊，100米。跟最近咧都係聽講係30-40米咋，咁其實唔止喎，應該有70米左右。最近係呢度咯，咁其實都闊嘅。對比市面上嘅其他4.0咩香山頌啊，或者係奇關悅來啊，呢啲都係密度低好多嘅。咁我哋上去睇翻佢呢個產品力，俾到大家係有啲咩實用。145%，如果你講緊82方嘅話，都去到87方咁上下噶啦。咁睇翻呢度1樓 lobby， 呢個1樓 lobby 咧都係人面拍卡為主嘅。哇，挑高好高喎，應該有6-7米咁高啦。呢個位置應該呢度入去嘅喎。sorry， 唔係呢度入去，嗰邊入去。唔好意思，第一次過嚟嚇，唔好意思。OK， 經過重重困難，終於入到嚟啦！哇，安保設施都有啲勁喎。一陣先上嗰個2樓去睇示範單位，咁我哋就睇翻1樓先。咁呢一棟嘅1樓咧就係唔同嘅配套嘅，聽講。鋼琴室呢度會鋼琴室啦，同埋小提琴啦，或者係吉他啦呢啲位置嘅。架子鼓呢啲唔知後期會唔會收費嘅咧？係啦，呢啲。我覺得好高尚，好高尚，真係好高尚。我都驚訝咗，居然有呢啲配套。咁睇對面先，小提琴。然之後對面咧書吧，小朋友睇書嘅地方。呢啲免費㗎啦，仲有落五子棋添。大家揦眼。哇！呢度唔係廁所吧？呢度唔係廁所。Sorry， 鄉下出嚟嘅我。原來呢度係小朋友嘅自己嘅自習做作業地方啦，係啊，呢個幾好嘅，呢個幾好嘅，即係買喺呢度嘅啲觀眾朋友咧，佢哋小朋友咧可以喺呢個位置去自己養成一個睇書嘅習慣啦，或者有興趣愛好嘅玩吉他啊，或者小提琴啊、鋼琴啊呢啲都可以俾到你享受，係啦。咁我哋依家上翻去睇呢個120平方嘅戶型，究竟有啲咩嘅產品力俾到大家？OK， 上到咗2樓呢個示範單位啦，119平方啦，大家睇下，4房3個廳2個衛生間嘅。咁咧呢塊板就入後 lift 位出嚟嘅位置啦。然後呢個成個 area 咧都係你用晒嘅喎。大家睇啲顏色係咪同我今日搭配咧？係嘛？啲顏色係冇搭配，簡直為我量身定製嘅呢個位置，靚唔靚？好似有啲呢個叫做空中庭院啦，係咪先？咁亦都係入戶花園。咁俾到大家嘅咧係好似出去旅遊啊，坐下同啲3-5知己啊喺呢度飲杯茶嘅位置。咁當然我覺得係有少少缺點嘅。呢個位置如果企喺呢度嘅話咧，會俾上面會見到。大家睇下呢個缺點啦，見唔見到？上面係人哋嘅庭院嚟嘅，咁有啲錯層式嘅，會彈弓咁疊上去嘅。咁當然會有少少地方咧俾人哋睇到嘅。咁呢個位置隔住嘅話咧係另外一戶。咁我哋晏啲去睇，咁主要係睇翻呢一個示範單位120平方，佢有咩實用？除咗贈送嘅入門呢度有10零個方啦，咁呢個門咧都係子母門，好硬淨，一眼擸晒。餐廳、客廳，
客廳個位置咧，大概有5.6米、5.7米嘅開間啦。咁佢就冇話有主露台，係做咗落地玻璃嘅 design。咁呢度咧會有一個類似套間嘅房間啦。後期如果想整成套間嘅話，呢度可以間到門嘅。呢度就洗手盤啦，由坐廁啦、淋浴區域啦，然後呢度就瞓覺嘅地方啦。1.5米床，冇1.8米床嘅。如果1.8米床嘅話，會逼結少少呢個位置。咁都冇咩飄窗，全部都係落地大玻璃嚟嘅。呢度都 set 翻短式嘅到頂嘅衣櫃係冇問題。咁我覺得大係大嘅，呢個120平方，包括個餐台呢個位置都係後期都按照呢個 design， 呢個都係膠標嚟嘅。後期膠標就係咁噶啦，可以摺疊式嘅。咁咧會有啲即係我因為去雲南旅遊過啊嘛，我覺得俾到大家係一啲雲南去旅遊 feel 啊，去飲杯咖啡啊，咁坐喺呢度聽住出面嘅鳥語花香，好寫意嘅生活。OK。然之後呢度咧有個嵌入式嘅一啲擺啲雜物嘅，然之後呢度應該係烘焙箱啦，或者係上面一啲酒架嘅位置啦。大家睇下呢種 design 咧都唔錯。然之後廚房，佢客廳真係好大嘅，係咪佢哋定義4.0住宅嘅人群咧？佢哋好少會煮嘢食咧，即係大多數人出去食嘢啦，係咪先？呢個廚房係比較細少少嘅，我覺得係佢美中不足嘅地方。咁出到嚟，即使佢推咗呢度封窗啦，但係咧好似話呢度係唔允許封窗嘅，咁正常會留翻露台呢個位置俾大家。然之後呢個位置咧就係濱江公園，都係建設中嘅。一陣主人房都可以睇到。睇另外房間先，啱先忘記介紹啦。原來佢客廳呢個位置咧可以睇到少少嘅小溪流景觀，對面啲綠化都唔錯噶。我啱先講嘅就係呢一笪濱江公園，目前都係建設中嘅，到時候綠化咧都好靚仔嘅。房間咧會見到咧左手邊呢度第二間房，啱先同大家講咗可以整成套房嘅房間啦。呢度第二間房，第二間房咧小朋友房間啦，都唔錯，中規中矩，係啦，方正企理，冇咩柱位。呢度咧佢整成咗一個自己嘅休閒嘅機室啦，或者茶室啦，或者係佢一個棋牌室呢個位置。咁其實書房都可以，好文藝，我覺得呢種 design 4.0，主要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入到嚟嘅話，360度幾乎可以睇晒啦。啲飄窗係冇嘅，全部都係翻落地玻璃啊。濱江公園啱先講到噶啦。第二個空中庭院，啱先咧係入門嘅第一個咧入戶花園嗰度。呢個第二個空中庭院呢塊咧亦都唔可以封嘅，係啦，只可以整成一個露台嘅位置啊。呢個120平方咧，我覺得佢嘅主人房出嚟嘅一個花園咧嘅隱私度會高好多，人哋睇唔到你，除非對面。1.8米床啦，包括有個 L 類型嘅一個衣櫃位置啦。咁當然咧2個床頭櫃同埋咧梳妝台。呢個梳妝台俾到你屋企嘅女主人幾正嘅。呢個主人房嘅套廁智能馬桶，呢個膠標嚟嘅。咁包括咧佢係冇浴缸嘅，120方係做唔到浴缸呢個位置。然之後咧呢個係雙洗手台，呢個雙洗手台係啦。咁120平方咧，我覺得佢係比較唔錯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個價錢其實係去到17,000蚊1平方，咁圍到嚟都係210零萬左左右右。咁對比目前市面上其他4.0嘅話，有優勢嘅。OK， 然之後我哋睇下下一個面積先。繼續展示翻153平方嘅示範單位先。呢一棟咧都係153嘅。咁佢一樓嘅 lobby 咧，挑高咧都係接近7米，左右兩邊咧都係啲宴會廳嚟嘅，同埋有打麻雀嘅地方啦。大家跟我鏡頭嚟睇下。嗱，入到嚟呢個坐嘅地方，咁呢度咧會有麻雀室，咁呢度咧就係廚房入面嘅位置啦。然後呢度咧食飯，咁相信咧後期呢啲都係要同管家啊物業去預訂嘅。咁呢度入面仲有個茶室，啊，哇，有好多張台添，2張大台食飯嘅，2張麻雀室同埋洗手間同埋廚房。咁我哋依家直接上翻2樓同埋3樓睇翻佢示範單位先。上到嚟153平方呢個示範單位咧，都係一樣。呢一塊板咧個 lift 位出嚟嘅位置啦，成個 area 空間咧會比啱先119平方咧大咗更加之多，因為呢度嘅面積空間咧起碼30幾個方俾到大家嘅。咁呢度就簡單 design 咗下啦，茶室呢度都係一樣擺設嘅嘢嘅地方。咁呢個會有轉角 L 型嘅位置咧，望出去景觀個 view 咧係好唔錯嘅。呢度
仲未確定可唔可以封呢個陽台嚇，呢個唔確定嘅，就睇大家日後點利用翻啦。入去睇入面嘅格局先，入到嚟都係一樣喎，就係大咗好多 ，big 呢個位置 ，OK， 7米幾嘅一個開間闊度，勁大。然之後呢度咧係已經幫你整成個套間噶啦，見唔見到？啊，我啱先話119可以呢度整成套間啊嘛，呢度已經 set 咗門噶啦。入到嚟呢度有個床啦，三邊落床冇問題。然之後咧呢度會有梳妝台，包括衣櫃位。咁好處咧就係呢一個洗手間咧唔會話對住主人房嘅床，係啦，會見到呢度只係對住個衣櫃啫。OK， 都一樣啦，佢係冇主露台嘅。然之後兩大塊嘅落地玻璃，哇！呢個膠標嚟嘅喎。如果你後期自己咁整嘅話咧，即係比如話我買咗個大平層，咁有長露台，咁我想封窗嘅情況下咧，通鋪出去咧係一筆費用，包括咧封呢兩扇大玻璃咧都勁貴㗎。呢度可能都要接近6、7皮係嘛？咁呢度咧餐廳位置，大家睇下。正常嘅話咧，擺個大圓台都冇問題嘅。呢度擺個6人嘅長台啦。咁呢度都係一 set 個嘅嵌入式嘅櫃同埋啲裝飾走嘅地方。呢度咧廚房位置，咁會有個3疊式嘅趟門嘅。呢個顏色咧都好金金地嘅，係咪先？然之後廚房咧 L 型設計都係比較細。我雪櫃擺邊度？雪櫃。啊，雪櫃唔知擺邊度，可能係擺咗呢度啦。嵌入式，到時候可以 set 呢度啦。當然，咁呢度開唔到嘅。咁呢度出到嚟嘅話，亦都有細細地嘅副露台位置啦。見唔見到？係啦。咁對面就富力中心，同埋咧我講嘅地鐵站咧就係富力中心嘅後面嗰度，好近嘅。你行路過去就幾步路，大概幾百米就到嗰個旗江地鐵站啦。係啦，大，但我覺得空虛咗啲呢個位置。如果你真係住入呢度嘅話，我覺得會裝飾更加多啲公仔啊，或者係呢度再 set 到個櫃，因為你唔覺得呢個太空曠啦？你屋企可能多狗去跑啊，係冇問題嘅，但係你自己住嘅話唔係咁特別好。咁呢度咧本身一間房嘅，佢剝咗2埲牆，整成咗一個會客室嘅位置啦，飲茶嘅位置啦，係咪先？呢個位置大家睇下，展示下，都係落地嘅一個玻璃嚟嘅前面。然之後我正對面呢度咧。第2間洗手間嚇，啱先嗰度有個套間嚟嘅，咁呢個洗手盤咧唔算大，中規中矩啦。呢啲膠標嚟嘅，包括智能馬桶都係膠標。淋浴空間咧就好似個正方形咁，又唔似長方形，都轉身係完全冇問題，都 OK。個窗都有嘅，個窗咧係對住啱先廚房出面嘅副露台嘅位置。入到嚟呢度咧就係第3間房，呢間房俾剝咗做個會客室啊嘛。咁呢度咧 BB 房啦 ，BB 房咧佢就抬高咗一個榻榻米上去，咁咧有個階梯式咧，咁你小朋友上去瞓覺嘅地方咧就會好行好多啦。呢度書台位置，呢度正常咧其實可以 set 個衣櫃嘅，咁佢做咗個衣架啦，咁小朋友掛住啲衫咧都方便嘅。主人房咧套間啦，咁包括入到嚟我嘅右手邊咧，呢邊咧先係洗手間嚟嘅。啱先119做咗雙洗手盤，點解呢個153做單洗手盤咧？其實後期大家自己改啦，係咪先？哇！呢個水龍頭幾特別嘅喎，有啲長，都冇浴缸嚇，冇浴缸呢個位置，沖涼睇住小溪流咯。全部嘅戶型格局同119一樣，只係153平方咧，係放大版咗。咁包括1.8米床啦，三邊落床，都係三邊環繞嘅一個景觀俾到大家嘅。咁佢出到嚟呢個空中庭院咧，比啱先咧都係大咗少少，比119大咗少少，唔算太多，我覺得唔錯嘅。食完飯，中意食煙仔朋友咧，呢個就俾到大家嘅私密空間。得閒同自己嘅女主人啦，飲翻杯 whisky 啦，食啲雪茄啦，諗到就好。然之後呢度咧就係佢成個衣帽間個位置啦。衣帽間咧佢係 design 咗呢度，見唔見到有個趟門嘅？哇！佢自動好似喎，單邊就自動噶啦。然之後兩邊都係擺衣服嘅位置，擺啲包包啊、手錶啊，或者係啲毛巾啊、香水啊、鞋啊，係咪先？咁呢度咧就梳妝台啦，梳妝台喺呢度。然之後呢度坐嘅位置，所以今期可能有啲 sell 俾大家啦，因為我從開頭到上到嚟睇示範單位咧，佢係有經驗俾到我，從一開始嘅質疑，到慢慢接受、慢慢理解，
到覺得119平方咧，17000起步嘅單價咧，喺目前4.0嚟講，我覺得係性價比係比較高嘅。咁呢個位置係俾2個地鐵站夾住嘅，從啱先一連串嘅到依家慢慢中意上，都想買一套。大不了翻去買咗之後，同屋企人講，我住緊御神小區，並唔係陰陽小區。OK， 咁今期節目其實就差唔多到呢度。我覺得呢個位置大家可以作為參考。現時嚟講配套唔係十分方便，但係日後如果地鐵站建設好嘅情況下咧，係好方便嘅。我覺得適合嘅係現時揸車嘅人群。如果你現時唔揸車，識得坐地鐵嘅話，其實都方便。係啦，咁廢話唔講咁多啦。如果中意呢個視頻嘅觀眾朋友咧，可以點個 like， 或者將我哋視頻咧 share 俾親戚朋友們，亦都係給我哋最大嘅動力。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無論你係買新樓定係二手樓定係租樓，貝殼都可以幫到手。唔單止選擇多，貝殼仲有簽約中心一站式服務，幫你避開所有風險。